青台視像星期四動物在線呢個環節係叫狗貓書架，你可以上去 www.hkgreenradio.org Hong Kong Green Radio 嗰度去收睇我哋嘅節目或者聽我哋嘅節目。我名叫一心，我係來自一個動物組織，係叫9乘9街坊網絡。我哋呢個網絡係建立貓狗同埋人嗰個喺社區裏邊嗰個鄰舍關係。咁記住咯，去 www.hkgreenradio.org 去聽我哋嘅節目。如果你睇完我哋節目之後有咩感受，你可以去 Facebook 嗰個群組裏邊狗貓書架嗰度反映你嘅意見，亦可以到 Hong Kong Green Radio 嗰度下邊嗰個節目狗貓書架裏邊寫低你嘅意見，我哋會回應你㗎。台灣有一本書咧，叫做《野貓地圖》。呢本書咧，裏邊有一個人。佢每次去旅行嘅時候咧，佢唔係睇啲咩名勝古蹟，而係佢每次去旅行嘅時候咧，好有趣，佢都會跟住啲野貓到處流浪，到處睇下周圍嗰啲鄰舍，左鄰右里，究竟佢哋食啲咩餸，聽啲咩音樂嘅生活氣息。喺香港又有一個人咧，佢得閒咧，佢會打下書釘。咁佢打書釘又有一樣嘢好特別嘅嘢，佢就係好中意睇一啲狗貓嘅書架。咁喺狗貓書架裏邊，佢會特別去睇一啲對動物有關懷啦，同埋動物互動嘅書。咁呢個人就係我啦。咁喺跟住嚟緊嘅4集嘅狗貓書架呢，我會同大家遊走香港啦、澳門啦，以至深圳嘅一啲書局仔，咁睇下佢哋嘅狗貓書架上邊有咩書。我哋去尋找一啲對大自然咧、對狗啦同埋貓同埋動物有關懷嘅書籍。俾大家分享。其實喺尋找狗貓書個過程裏邊咧，好有趣就係話，我以前一直以為咧，狗同埋貓嘅書就喺書局度揾嘅，或者2樓書店啊，喺書架上面嘅。但係今次好有趣咧，我哋就係原來狗貓嘅書其實係可以喺 cafe 裏邊揾到嘅。咁我帶大家去睇阿貓地攤呢一間 cafe 好冇？而家你推門入去啦。喂，阿師 ，hello， 你好，我係阿師咧。我帶你哋參觀下鋪頭啊！嗱，呢度咧就有我賣嘅貓書啦，有啲貓精品啦，花生薯仔貓，貓飾物啦。咦，阿師你係先介紹下你自己咧？哦，你好，我係貓貓地攤嘅店主啊。其實貓貓地攤都有10年歷史㗎啦。係啊，2010年嘅4月就滿10歲啦。呢度就係我嘅甜品櫃，有一啲貓甜品，人食嘅貓甜品。係咪你哋自己設計嘅？係啊，我做嘅。真係難得咯！有朱古力啦、曲奇啦、蛋糕啦，見到就開心啊！當然唔少得我嘅愛貓。呢個係小米，呢個總共有幾多貓？總共有8隻，呢個多多，一丁丁，一個小圓。哦，你記得晒所有名？記得。咁你哋有冇每一個有一啲故事嘅？有啊，個個都有故事。個個都係流浪貓或者人哋遺棄嘅貓，然後就嚟咗嚟呢度。係啊，呢隻仲喺呢個荒山野嶺走失過㗎，跟住1個月之後先揾翻，佢俾個婆婆收養過咗㗎。咁其實你呢度都係一個小型嘅收養站。我呢個 foster 出去嘅 BB 貓應該超過500隻。你呢度都 foster 出嚟嘅？係啊，即係小貓佢哋唔打交嘛，咁就可以擺喺度再揾下一家人。主要就係小貓。係啊，然後揾下家人。都唔知道你哋有啲叫貓狗書架嘅嘢。咁好似聽你哋都有2種書，咁我講講貓嘅貓。其實咧，我自己本身因為有啲貓咧，咁所以我就買咗一啲書啦，或者人哋朋友送一啲書俾我咧，咁我就會擺喺個書架度，就介紹俾客人，咁佢就可以自己攞嚟睇嘅。咁另外我有一啲書咧，通常都係啲自願組織咧，佢哋就叫我擺喺度做寄賣，咁就可以俾客人買走嘅。咁我而家同佢哋介紹一下我自己書架上面啲書先咧。係啊，你可唔可以講講其實對好多人嚟講咧，佢哋成日都見唔到有貓嘅書賣或者狗嘅書賣。其實呢啲書係點樣翻嚟先咧？其實因為我本身個人都好中意行書咁㗎，咁所以嗰啲書好多都係我自己喺書
我中意貓咧，所以佢哋見到都會買嚟送俾我。我都好多下喎。係一部分嘅啦呢度。你有冇點樣將佢哋分類？其實嗰個書咧入邊咧就有一格係專屬貓嘅，咁後來慢慢漸漸多咧就一格都唔夠大，有一啲就係漫畫嚟嘅。而家呢啲就已經算係繪本或者上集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哇！我中意分咗類，咁咧上邊啲本其實係我好耐之前我買㗎啦。我有一次喺台灣行書局，咁我就見到呢本書咧，就係介紹一啲貓樣嘅食物，黐住咗。咁咧，黐住咗，但係好靚嘅，唔緊要。咁然後咧，另外啲等我哋啲咧都黐住咗。另外呢啲可能啲人倒寫嘢，就係一啲志願機構，真係可惜啦，就擺喺度咧，就嗰時係賣咗咧，啲捐款咧就捐翻出去㗎。咁呢個咧就係一啲流浪貓嘅故事。咁我記得我最初睇到都有啲心酸嘅有啲。其實佢係呢本書係記錄咗流浪貓喺香港嘅生活，係咪咧？呢班貓義工佢哋點樣拯救啲流浪貓嘅過程啦，或者有一啲流浪貓佢最終有一啲就成功被拯救再領養，有一啲就可能不幸嘅終結咗啦。咁呢度啲相片其實係咪因為係當時嗰啲流浪貓嚟嘅？係啊。咁即係話，如果喺呢本書裏邊，我哋真係可以即係親身去體驗呢一班義工佢哋去救貓嗰個心情啊，同埋一啲貓真正喺街生活嘅時候，佢哋遇到啲咩問題，最後佢哋嘅命運係點樣樣，即係睇到佢哋啲貓喺做手術之前、手術之後嗰個過程，同埋點去照顧佢哋，點樣清潔佢都有介紹喎。係啊。同埋佢都有交代到啲貓喺佢哋要照料或者佢想拎佢去絕育嘅過程入邊咧，佢其實點樣得到佢信任啦，點樣逐步去接近佢啦，做咗朋友啦，跟住先至捉佢啦，最後可以成功俾人領養啦。咁好似你跟住佢咧，高潮起伏咁。咁呢一本咧，呢隻真係流浪貓喎。係啊，呢一個其實都係講，其實呢一本書個作者咧，佢本身咧都係開一啲賣貓精品嘅店鋪嘅，即係佢都好中意。叫流浪貓佬。佢個名流浪貓佬，但係佢間鋪頭叫做流浪貓雜貨啊，應該係。咁佢自己都係養咗啲貓嘅。咁然後其實呢本書就係輯錄咗一啲都係佢同貓相處嘅故事啦，或者佢同自己隻貓嘅相處啦，亦都會有周圍去南丫島啊唔同地方影一啲貓。你可唔可以睇一睇呢本書啊？好精彩喎！啲圖片。你好中意啲書係咁大隻字嘅？容易睇。你點睇呢啲書咧？因為其實而家香港咧，係咪開始有比較多嘅熱愛貓嘅書？有好多人都係用啲貓黐埋咁出書，係咪一種情意，即係情意結啦對貓？你睇完咗咁多呢啲貓嘅書，你有咩感受？或者點樣同我哋分享下？其實咧，我覺得嗰個出貓書嗰個趨勢咧，就強烈過10年前好多嘅，即係我哋都開差唔多10年啦。咁當日好中意貓嘅時候，其實比較難揾到咁多貓書嘅。咁而家漸漸啲人關注動物真係多咗，咁所以越出就越多。咁但係佢哋分類都有兩大類，有一類咧就比較即係技術性啲嘅，就譬如啱啱介紹呢啲真係有目的想話俾讀者聽，其實街貓嘅生活係點樣啦，幫緊街貓嗰啲人做緊乜嘢啦。咁我自己其實中意睇呢啲嘅現實一啲嘅，咁亦都睇完之後我會了解多咗，其實我自己如果真係想出分明，我可以點樣做咯。咁但係當然啦，圖片精美嘅書亦都有圖片精美嘅書嘅歡樂部分。咁呢啲就係而家好興寫 blog 啦，我哋講緊。咁所以喺 blog 上面都有好多唔同嘅故事啦。都係本地出版嘅係咪？係啊，都幾意外係咪咧？台灣本地嘅真係好多㗎嗬。係啊，咁呢個我真係讀咗少少。我哋以前真係孤陋寡聞，即係以為成日香港係冇呢啲嘢，原來香港係有好多。